咁多年嚟嘅照顧啦，同埋愛錫我啦。咁我想同你講即係我帶個女啦，今年都畢業啦，帶個女啦。咁我想同你講就係我以後會孝順你多啲啦，同埋關心你多啲啦，咁樣就唔好好似以前再咁任性，再咁唔聽你話啦。咁同埋我想同你講就係以後唔使你擔心，再擔心我咁多啦。你都為我操心咗咁多年，咁係咯，嚟緊我都會好好咁照顧自己咯。咁當然就好好咁照顧埋你啦。咁我除此之外，咁我想最後我想同你講一聲就係借住母親節，咁好想同你講一聲母親節快樂啦。咁我知道母親節呢個心意咧，唔係淨止係母親節表達嘅。咁其實每一日呢個係即係持之以恆嘅。咁我會持之以恆咁表達我對你嘅愛啦，唔淨止係母親節，咁你放心啦。咁母親節快樂啊，媽咪，我愛你。咁同埋都同天下間嘅所有爸媽無論爹哋好媽咪好啦，都講一聲母親節快樂。都好多謝你哋對我哋仔女嘅偉大嘅愛啦，咁樣。咁我係一班嘅阿瑩。